好，我係 Molly，又係我啦，又係我拍開片啦。咁今日咧就想拍翻一個開片啦，冇錯，你都知啊。咁咧我就去咗 Upper Case 之後就買到呢兩兜嘢啦。咁我係唔知咩錢嚟嘅，我依家同大家睇下先，好興奮啊！哇 ，Oh my god！我哋呢隻好 Q 咯，佢咁笠住個頭咧，真係好得意啊，好得意啊！我快啲試佢，如果佢要諗住自的話，即係第二個 ，Oh no！第二個咪先，我想問呢個係咪隱藏版？呢個係咪隱藏版嚟嘅？但點解隱藏版可以咁樣水？我真係好唔中意啊！呢個，我想交翻佢出去，救命！之後咧就買咗3隻，即係嗰啲層層疊嗰啲咧，就買咗呢3隻啦。咁就係有 Daisy 啦、Donut 啦同埋 Miss Bunny 嘅呢3隻，無意中揾到㗎啦。之後咧就買咗一支 Jumu 嘅延伸筆啦，同埋有 Jumu 嘅面，即係嗰啲便條貼啦，同埋又係 Jumu 嘅貼紙啦。咁佢呢個有2張嘅，都幾抵玩咯，40幾蚊2張，即係平均20幾蚊1張 ，OK 嘅。跟住咧就到小飛象啦，咁就買咗呢一盒嗰啲卡咧。咁其實我好似有 Tinkerbell，我跟住唔知飛咗去邊一個盒嘅。之後就係小飛象嘅信封信紙 set 啦。應該會手之下有 Alice 嘅信封信紙 set 啦，同埋有Jumu 嘅啦，跟住有呢個超靚嘅 Tinkerbell BB 嘅信封信紙 set 啦，呢個真係超靚咯，佢有2個款嘅，勁夢幻咯，真係頂唔順，所以買咗。跟住之後咧有呢個肉桂咖喱啦，同埋咧我最後都買咗呢本，咁咧佢呢本就係 Chip and Dale 同埋我唔識讀啊呢個，咁就係咁樣嘅。又係可以接心心嘅啦，跟住後邊係咁樣，咁都好靚啦呢本，同埋好平嘅啫，所以我買咗，應該都係又係會收翻張啦。跟住之後有呢個 Tinkerbell 嘅 Milo 啦，其實有時太中意迪士尼都唔係好事。之後買咗呢個杯原子嘅 MP， 之後仲有呢個長髮公主嘅好似相框咁樣嘅，佢呢度有教點樣整咁樣，好似入自己相好似，你唔知入長髮公主相啦。跟住之後最後咧就有呢個。其實都唔係最後，仲有一袋未講咯，就係呢個Buffy 嘅 Mimo 啦。咁佢呢個好平嘅啫，40幾蚊。我一見到低過50蚊，即刻笠咗先，因為佢得翻本，都超靚咯。佢啲畫風嗰啲係勁正咯。Oh my god！ 跟住咧當然唔少得有 NT 啦，咁就買咗呢4卷嘅。首先咧就係有 Donald 同埋 Daisy 嘅，之後有 Dumbo 啦，有 Alice， 同埋係有呢個 Twin Star 嘅。咁就係呢4卷啦。咁咧今日係另外一日嚟㗎啦，我就又係買咗勁大堆嘢啦。咁呢度就買咗500幾蚊。正確啲嚟講應該係買咗700幾蚊啦，因為我去咗2間店。咁首先咧就有呢個 Tinkerbell 嘅 set 啦，咁係 letter set 嚟嘅。咁佢呢個超抵啦，佢連埋呢個膠套大膠套啦。咁入邊有勁多嘢啦，即係總共係有信封5張、信紙5張同埋8個貼紙嘅啦。咁都係 sell 60蚊嘅啫。之後個袋仲印咗 Tinkerbell 咯，之後我真係忍唔住有啊，就買咗啦。之後咧就有呢個貼紙啦，咁好靚啦，佢有呢啲公仔嘅，即係佢有3號 BB 啦、妙貓 Alice 咁樣，同埋斑比啊嗰啲。跟住咧就買咗2張分卡啦，然之後咧就買咗一個嘅 Buffy 嘅 NT 啦，咁呢個係比較貴嘅，因為係之前我冇買到啦，所以我可以而家一定要買翻啦，咁就90蚊，其實都 OK 嘅。跟住呢個咧就係之前嘅啦，跟住之後仲俾我揾到嘅，咁就係聖誕節嘅 Mimo 啦加 NT 啦，咁呢個我應該會係咯，遲啲會再即係 pack 翻分裝出嚟㗎，咁就係都係 Mimo 同埋呢2個分裝咁樣 pack 翻出嚟 sell 啦，因為呢個都幾貴，85蚊，但雖然係冬日款啦，但係我覺得即係如果係迪士尼迷或者Buffy迷嘅話咧，都會買咯。跟住之後咧，我都買咗呢個 Charmaine 嘅 Mimo 啦，我一拆咗個哦，原來佢立體嘅喎，原來佢個立體嘅 ，Oh my god， 好 surprise， 都幾靚啦其實，同埋唔算好貴啫。之後咧，我咧就買咗呢個，忍唔住啦，買咗呢個 Jasmine 嘅個 Theme Art 啊，成俾大家睇下先。好似頁都唔同，不過最近係迷上咗阿拉丁咯，救命！同埋我覺得 Jasmine 係超靚女咯，即係佢雖然皮膚色唔係幾靚咁樣啦，呢個我應該都會收份裝我諗。
就係佢係勁迷人咯，佢個樣嗰啲係咪女人味啊啲叫？哦，之後咧我就買咗呢兩本嘅少少 memo 啦。咁愛麗絲呢本咧，其實佢一 pack 即係一 set 有勁多本啦，跟住我就揀咗其中兩本。咁呢個就係咁樣嘅，哇好靚啊！哇唔得，呢個一定要7分鐘同大家分享。哇頂唔順，係 Once Upon a Time 嘅系列嚟㗎啦。哇好靚啊！救命啊！我聽日要去買埋另外嗰幾款，有茶煲太太同埋啤辣款，我一定要買。跟住咧，我仲買咗呢一個，好似係卡嚟㗎啦，咁係 Alex 嘅，應該圓形卡咁啦，可能會同登道嗰個 7 share。之後咧，我就買咗最新嘅呢個 Disney 嘅 MG 啦，係糖果嗰隻款都係最新度嘅，跟住我就嘈一聲買咗。跟住咧，我都買咗呢個愛麗絲嘅拖鞋仔啦，係鎖匙扣咁樣，同埋買咗斑比嘅拖鞋仔。之後咧都買咗一個愛麗絲嘅呢啲金幣啦。仲有當然時都有大黃瓜啦，最近咁 hit，咁就 memo 啦，跟住之後個盒可以愛嚟做貼紙啦，貼紙盒都 OK。之後咧仲買咗一個呢個好似吸引嘅，唔知貼紙我唔記得咗。跟住咧都買咗一個嘅，又係買咗一個嘅阿拉丁啦。佢呢個我記得店主發我出嚟睇嗰陣時，我即刻佢剪咗幾頁，之後我即刻話我要咯，因為好難得揾到阿拉丁嘅 products。咁佢呢個係耳都唔同嘅，好靚啊！真係，即係卡通版又有咩版都有。哦，最靚係頭先嗰個咯，有一個真超靚，呢個好靚。跟住同埋佢唔貴啦，所以我就買咗呢本。然之後最後咧有我男朋友送俾我嘅呢嚿嘢，咁大家見到呢個牌，我諗都知係咩嚟㗎啦。其實咧，佢呢個係都算係免稅品咁樣嚟嘅。查一查先，佢男朋友送俾我嘅，超開心啦！佢包得好好啊呢個，仲有一陣子。噔噔，重頭戲公主 ，Oops， 電話太低添，就係佢呢個公主啦。咁佢呢度係有啲閃石咁樣啦。其實我唔係好記得呢個係咩公主，不過我就覺得佢好靚，所以買埋佢翻嚟啦。咁佢條裙都好長啦，佢話佢係有腳嘅，大家記得啦，呢個係有腳嘅，真係好靚啊佢。華麗的轉身，排其開啦。咁佢隻腳咁樣啦，好靚咯。咁其實咧，我都有買其他款嘅，咁我就買咗自己覺得最靚嘅兩個角色啦。咁就係有呢個 Jasmine 啦，頭先都同大家講過，咁佢呢個係冇腳嘅，超恐怖。同埋有長髮公主嘅，都係冇腳嘅，但係頭先我有腳，所以貴好多啦，相對地。咁係啦，今日嘅 video 咧就去到呢度啦。公主同你哋 say 拜拜，希望大家會中意今次條片啦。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